高高山頂座係講界定位。問乜嘢係界定位？點解禪師講話我呢度冇啲嘢呢？一個人冇執無着、冇機心、冇慾望嘅驅使、冇煩惱嘅話，需唔需要守界定位呢？但我係唔使嘅。譬如嗱，你記住啊，你要戒飲酒啊，你要戒吸煙啊。呢句説話，呢個戒啊，對邊啲人先有意義啊？對嗰啲中意食煙、對中意飲酒嘅人，就叫嗱，你記住守戒啊，唔好食煙啊，戒飲酒啊，戒吸煙啊。如果個人根本又唔食煙又唔飲酒嘅，需唔需要呢樣嘢啊？我呢度冇啲嘢嘅喎，我唔使嘅喎。呢個唔使係呢個係另一個境界啦。嗰啲係而家禪呢，我講咗啦，禪係俾上根嘅人噶嘛，唔係俾啲中根，唔係俾啲下根，更加唔係俾啲黐根嘅人學噶嘛。禪係上根學噶嘛，記得啊？而家講呢個境界就係高嘅境界嘅，正話講話警惕下都好，呢個冇人話係錯。但係而家禪師就係沿用高境界嘅修行人，所以話界定位使乜啫？我呢度冇喎，唔使喎。佢呢度冇唔使，唔係代表冇網管啊，而係代表我根本唔使呢啲嘢。只要做到咩呢？只要做到高高山頂坐，深深海底行。即係話呢，高高山頂座，即係能夠攀爬高山去到頂峰。呢個係一個象徵嘅意義。你嘅生命境界能夠實踐，能夠修行，能夠精進，能夠爬到上山頂嘅高峰。你自己本身嗰個生命境界已經係一個頂峰啦。頂峰你就係要連續不斷，要專注，要累積，要定。定就係咩啊？我成日解定係解專注啊嘛，集中啊嘛。定就係解專注同埋集中。正話我啱啱講咗一段好長嘅時候，點解人要累積呢？呢個就係 concentrate。呢個人要做嘢要 focus， 要有焦點，要有集中。你集中火力咧，你唔好一生人做10樣嘢啊，你做唔掂嘅。我淨係集中1-2樣，於是你呢1-2樣就讓你有所成。你又做呢樣又做嗰樣，哇！真係簡直周身都冇張力。結果呢個唔定唔專注，就人會一事無成。簡單嘅事情重複去做，重複專注，連續連貫去做，咁就會有成果。所以好似爬山要爬到山頂，行去深海呢，就要深海底行，行到係深海裏面嘅最深處，顯示嗰種嘅連貫性、累積同埋專注所產生嘅效益。然後歸國中嘅事物都捨唔得，呢個就係滲漏。嗱，人點解要修戒定慧啊？就希望冇煩惱啦，係咪？戒咗食煙，戒咗飲酒，咁戒咗飲酒呢，就唔會有飲酒之後嗰種放蕩、失去自控而引致嘅種種煩惱，所以要守戒。定呢要專注，專注呢就讓自己呢唔好散亂，唔好個心太多，唔好個心太亂。人呢之所以有煩惱，就因為個念頭太多，妄想太多，個心太亂。我哋簡單啲，集中啲，於是乎呢就少咗好多煩惱。咁呢個就係定。咁人有智慧就自然冇煩惱啦。有煩惱就因為智慧不足啫嘛。有智慧點會有咁多煩惱呢？就算有煩惱，好快就克服咗啦。有智慧嘅話，所以戒定慧呢，講所有嘅嘢都係為咗去除煩惱。而家就教我哋，你唔使真係守一條戒嘅，你最緊要呢就係捨得，將你係閨房中、庭閣中，即係你屋企裏面嘅嘢，你千祈唔好好似守財奴咁樣捨不得，不捨就不得啊嘛。先捨後得，捨而有得。你不捨得，即係不捨咪不得咯。咁點會得到自在？
點樣得到解脫呢？你咁執着你嗰個家中嘅財寶財物財富，咁你將會有所滲漏。我咪解過俾你聽，漏係咩呀？漏呢就係洩漏。人嘅煩惱就來自洩漏我哋裡面嘅貪嗔痴慢疑，將啲五毒呢洩漏咗出嚟。如果你將你嘅貪心洩漏出嚟，將你嘅就係情緒不定、亂咁鬧人、性格暴躁呢啲咁嘅情緒洩漏出嚟，咁你咪好多煩惱啊！造成痴就愚昧無知，呢個人呢太過愚昧無知 ，simple and naive， 將會製造好多嘅煩惱俾自己。貪嗔痴慢就係你將你自己嘅我慢、自以為是、自我抬舉、巴巴閉閉、不知所謂咁樣泄漏出嚟，喺度一味踩人，抬高自己，喺度我慢，梗係煩惱啦。疑就疑心重重，永遠唔信人，人哋對你好都覺得陰謀論，人哋請你食嘢都覺得人哋有詭計。總之個人呢係唔敢去相信人，唔敢開放自己，唔敢同人講嘢，唔敢呢就係建立一個知己深交。呢種疑呢就係一種嘅疑病妄想症，疑害被害妄想症，懷疑妄想症，經常做陰謀論者，仲以為自己好聰明，你永恆地會喺焦慮不安，永恆地會喺唔信任，個精神狀態好緊張，於是乎你嘅生命呢就一定好煩惱。所以而家佢有冇答對界定位呢？有。點樣界定位呢？表面嘅規則唔使遵守，呢個係概念上文字上，但係真正嘅智慧掌握到，你實踐出嚟啦，你行出嚟啦，行上生命嘅高嘅境界，行上最深嘅深度。要高境界要有深度，行出嚟做出嚟，好似上高山落深海咁樣。最後呢係做出嚟啊！家中裏面嘅財物要捨得啦，唔好捨不得啦，不捨則不得。先捨就後得，捨而後得，又捨又得，就捨得，咁先至冇滲漏。否則嘅話就會有滲漏，係滲咗啲煩惱出嚟，係洩漏咗啲煩惱出嚟。洩漏咗煩惱出嚟，就因為控制唔到自己嘅五毒，控制唔到自己貪嗔痴慢疑，結果生命就有所毒害。所以故此呢，就借用呢一個高山頂座嚟展示出嗰種嘅我哋生命攞返自己嘅圓滿解脫嘅形態。喺呢度我哋可以進一步再睇返引咗俾大家啲智慧嘅説話，講從山裏面得到一啲善悟嘅啟發。王滿之就話：白日依山盡，黃河入海流，欲窮千里目，更上一層樓。佢真正嘅意思就要話俾你聽，我哋永遠唔可以停步，唔可以固步自封，唔可以太過自滿，我哋要更上一層樓。我哋要咧睇得更加高、更加遠、更加闊，睇到千里無限嘅風光。所以呢個就帶俾我哋嘅智慧，就係人要唔好自閉，自己住喺自己自困嘅格局裏面。更上一層樓，即係要突破境界，由低層裏面突破到去高一層。你喺旅遊嘅時候，見到錢塘江嘅六和塔，你行到錢塘江六和塔嘅地下嘅時候，佢前面全部都係樹木嘅，你所睇到嘅就係遮擋住你嘅樹木。但係你更上一層樓，上到呢一個六和塔嘅頂層嗰度嘅時候，你就會睇到整個錢塘江嘅風光，睇到呢一個即係千軍萬馬每年嗰個水潮呢係咁奔流過嚟嘅景象，睇到呢個白日依山盡，太陽沿着山邊落去，就睇到黃河奔入河流裏面。
但係你要係更上一層樓先得。否則嘅話，你喺樓下嘅時候，永遠只係睇到樹木遮擋住你嘅障蔽嘅樹木。你睇到樹木，啲樹木係真實，一係假㗎，係真㗎。所以你好執着地，我睇到嘢真係真㗎喎。呢度邊度有白日依山盡，何來有黃河入海流啊？呢度只有樹木，你冇講大話，你真係睇唔到。但係喺塔頂嗰個人同你講嘅時候，佢睇到嘅千里目、黃河入海流以及白日依山盡，佢亦都冇講大話。但係如果你永遠執着自己固步自封，唔聽人講嘢，喺個低境界裏面嗰度，唔肯提升自己嘅境界，唔肯高瞻遠矚，你就永遠真係只係睇到樹木、睇到障蔽，而睇唔到新天新地。千里之目光，嗱，呢個就係王滿之嘅好出名嘅，俾我哋嘅啟發。蘇東坡觀山裏面咧，更加俾我哋咧開闊我哋嘅胸襟眼界。環看成嶺側成峰，遠近高低各不同。不識廬山真面目，只緣身在此山中。點解我哋唔能夠全方位全面地睇到廬山嘅真面目呢？人在山中不見山，係啦。人就係俾自己困住自己，人係俾自己嘅觀點困住自己。你喺山裏面其中一點，喺山裏面嘅其中一點，即係你嘅觀點。觀點所觀之點，故此呢，喺遠處睇，喺遠嘅觀點嚟觀山又唔同。喺近處嚟觀山嘅觀點又唔同，喺高處觀山嘅觀點又唔同，喺低處觀山嘅觀點又唔同，所以遠近高低各不同。獅子山，你一定要係喺呢一個咁嘅側面睇埋去，成隻獅子環臥喺度。你呢個山頭嘅左邊，呢個山尾嘅右邊去睇，一啲都唔似獅子，同唔同意啊？你話哇，獅子山好似獅子，嗰個人企喺山頭，另一個人企喺山尾話獅子山一啲都唔似獅子，其實邊個啱啊？係啦。點解世界成日會爭拗鬧交呢？就因為站喺一個觀點、一個角度、一個立場嚟睇個世界，而唔肯轉換觀點、轉換角度，而唔肯走過去人嗰邊去睇下。所以點解啲人呢，用一個觀點、一個角度採取激烈、激進、追擊嘅行為嘅話，最後係全部失敗。因為呢個世間唔係淨係得你一個觀點，唔係淨係你個觀點代表晒所有嘅真理，唔係淨係你一個人啱。站喺唔同嘅觀點就有唔同嘅啱，有唔同嘅真，睇到唔同嘅真實。所以打橫睇係一個山嶺，打側睇係一個山峰。打橫睇係獅子山，打側睇就唔係獅子山。你話佢似獅子，佢就係似獅子；你話佢唔似獅子，就唔似獅子。呢個唔係一個邏輯上嘅矛盾，而係因為大家站喺唔同嘅觀點，就有唔同嘅觀景。呢個化解咗我哋好多嘅無謂嘅紛爭。就正如我所講，社民聯、人民力量呢咁嘅激進派，佢永遠站喺一個觀點，唔肯睇人嘅觀點，唔肯聽人嘅角度，唔肯行過去，所以佢永遠自己睇自己。呢種咪叫自我自閉嘅人生觀，所以讓佢呢就以為自己啱晒，而做真理嘅代表，採取激烈嘅行動，都義無反悔。結果呢就係迷途不返，結果就係呢唔肯回頭是岸，咁咪兵敗如山倒咯。仲以為自己好醒，其實根本就瞎子摸象，站喺自己個位摸到大笨象個尾巴，就話大笨象似一條繩，永遠只係準講大笨象似一條繩，唔準講大笨象似一塊葵線，唔準講大笨象似一碌柱。然後跟住咧，將唔同意見嘅人咧就定位為殺父仇人，然後用激進嘅方法，冇文化，充滿語言暴力、行為暴力。於是乎，呢個係俾人哋係摒棄嘅一種嘅方式。呢
個就係蘇東坡寫山俾我哋嘅啟發。另外，我再想講呢，就係山窮水盡而無路，柳暗花明又一村，就係山呢，俾我哋轉一個彎，永不放棄嘅精神。行到山窮水盡唔緊要，好似冇路，但係你識轉彎嘛？要柳暗花明又一村，你要識轉彎，要識得側側膊，要識得呢就係轉一轉彎。山窮水盡而無路，好似冇路而啊，即係好似啫嘛，唔係真係冇路。柳暗花明又一村，你要穿過柳暗花明嗰啲咁嘅困境，轉一轉彎，你先睇到一個新天新地新境界。呢個就係從山得到嘅開悟，另一啲嘅啟發。咁另外有一首咧就寫咗出嚟嘅，揚眉眨眼一瞬間，飛瀑急流山過山。若問哪裏有妙方，舉目處處是靈丹。呢個係喺我寫嘅《禪到橋頭自然直》裏面抽出嚟嘅，就講時機眨一眨眼就過噶啦。咁我哋要把握時機，點樣揾到呢個靈丹妙方呢？就其實呢，處處都係靈丹妙方，你能夠掌握到機會就處處都係。人要識得順應嘅時勢轉變，唔可以死固固，唔可以死固固。咁變咗掌握到嗰個趨勢，你就可以呢順流而去，處處都係靈丹。好，今次參高山禪，山俾我哋實在太豐富嘅意義。好，就參到呢度。